阿 Q 都幾爆喎，咁啱同一條路懟冧人哋。哇！佢個櫃咁靚嘅，係咯，佢係先聖誕櫃啊！你要讓車㗎，嚇，我畫面冇冚佢嘅哇！你問我啊，後面兩部多部。今次就係 Queen 嘅問題。又炒嗰部啊佢。喎。你對頭殺手嚟㗎，你呢啲。做乜啫？難睇啊嘛！阿 Queen 前面嗰個可唔可以為民除害啊？撳下個掣。佢今日未嬲㗎。嬲咗啦！誒，台主自炒啊！阿成哥突然間倒口喊出嚟。唔係啊，前面叻啊！報應。OK，呢下就大家冇事。我為民除害啦！哇！聽唔到，乜都睇唔到。